原來你想避開返去以前㗎。你做乜嘢喺度啊？我而家見到啲嘢係咪都係你做㗎？佢答案係同時間都唔係。我諗我俾你睇你先明白我講乜嘢。冇錯，嗰個就係你。當呢個世界被伊波律師個火焰摧毀晒之後，你覺得會點樣啊？人類會揾個罪人。你覺得邊個做啊？人類唔止妒忌你個力量，佢哋仲怕咗你個力量。佢哋用呢個事件做藉口追殺你。跟我過嚟一下得，我哋兩個一齊懲罰呢個愚蠢嘅世界啊！只有可以咁樣先至可以對你還返佢哋個公平，你有權得到正義返嚟。真係笑死！你想做咩都好，你可以自己做。你原諒人類正呢個笑話。我嘅命運就由我決定。Oh my god！而家係時候，我會幫你。梅菲斯。睇你梅菲斯唔喺度，我會幫你收穩佢。